而家就喺濱海水壩學習中心呢度，我哋嚟呢度呢，就為咗可以增加更多關於科學方面嘅知識，亦都可以知道新加坡方面我哋香港呢仲有啲乜嘢缺乏嘅。咁其實係主要睇下佢嗰個淨化技術咯。你見到咯，都好大班人喺度放風箏喺度玩啦，咁咧冇香港啲咁繁忙啊。我認為呢度其實係可以一嚟係教育啲人去珍惜食水啦，二嚟係有環保嘅作用，而第三係可以俾呢度嘅人係有娛樂，咁所以我認為呢度嘅好處就係集三大嘅重點於一身。咁嚟到呢個華裔館啦，咁我自己係中國人啊嘛，咁都冇留意自己有啲咩特質嘅，咁但係咧嚟咗呢度之後咧，我就發現原來華人真係有佢嘅特點咯，跟住咁呢啲咧都係我之前咧冇諗過嘅。我身為華人咧就冇諗過原來一啲外國人係咁樣睇我哋啦。睇完呢個展覽之後咧，就認識咗好多原來唔同嘅時代就可以見到華人不斷去融入西方人嘅國家。咁我哋今日即係嚟咗呢個南洋理工大學啦，咁睇咗啲實驗室嗰啲，咁我覺得咧對於我咧我都大開眼界嘅，即係大家咁樣睇下咧，就對於佢哋第日可能會有個目標去想入即係間好啲嘅大學啊，因為佢哋見到啲設備咧都好先進啊咁樣咯。咁見過就好多都係你以前喺個中學未見過嘅用具啦，對科學嘅興趣就加深咗，因為好多原來好多新奇嘅嘢自己係未接觸過嘅，咁所以好希望喺將來譬如喺大學嘅話，都可能有機會可以再接觸呢啲事物嘅時候，可以對佢更深入嘅了解啦。睇咗好多設施啦，咁其中行 lab 嘅時候，亦都見到咗一啲好多時候喺書本上先會見到嘅機器，亦都可能連書本都未見過。咁頭先 Professor 再講之下有所增長，呢度我都獲益良多嘅。咁咧，我喺呢一張 postcard 嗰度咧，咁就寫咗話新加坡啦，究竟佢有乜嘢嘅精神？咁我覺得咧，其實新加坡咧係好創新嘅。我今日主要嚟睇咧其中一個博物館啦，關於呢個新加坡介紹佢以往嘅歷史啊、而家同埋將來啊咁。俾多啲學生認識多啲新加坡嘅嘢啦。個科學館即係啲內容比香港嗰邊大好多。睇下周圍一啲類似熱帶雨林咯，香港應該冇呢啲地方去行。咁同埋佢亦都好詳細咁介紹咗一啲嚟呢一啲歷史啦，咁有啲樹嘅特色啦，咁其實就係一個非常之難得嘅一個經驗。今日咧，我哋就去咗國立大學參觀啦。啱啱聽完教授講嘢，而家咧就去國立大學嘅實驗室參觀。Something about optics here and nothing over. Okay, rubbing over here. What do you see rubbing? That's actually just okay, the back. Right. So, do you think that when we're going to adjust this a bit, so this plate will be charged? So electricity will end. You see? Anyone see? We all know this law for
vibrate. Okay. And actually, need to pour some sand over. So sand vibrating. Sand vibrating not fun. You hear this loud note? Note is a. Hey. Hey. How come so difficult? 我哋睇唔同嗰啲一啲 physics 嘅小實驗啦，就好似有一啲向心力嗰啲實驗咁樣，同埋都有啲我哋喺實驗室都做唔到啲 liquid nitrogen 嗰啲實驗咧，咁佢就好生動咯，有啲實驗都係，同埋佢哋係用一啲好活潑生動嘅手法，好似邀請一啲同學出嚟揼下嚿冰啊嗰啲咁樣。喺課堂上面都唔會睇到同埋唔會做到嘅實驗，所以我覺得今次去呢一個 trip 呢個lab tour 真係好好睇，非常之吸引同埋有用。因為平日如果我哋喺實驗室裏面咧要將所有儀器拎晒出嚟咧，就有啲難度嘅，因為咧我哋會有啲實驗，因為課堂嘅進行人咧就唔適宜啲咁多嘅器材。但係今日咧佢哋咧聽完之後咧又可以自己去試下，我覺得係對於嚟講係好有趣味性啦，亦都可以俾佢哋多啲空間去諗下同埋去接觸咯，真係幾好嘅。個 demo lab 喺 demo lab 入邊咧，我認為最有趣嘅環節咧就係玩個 superconductor， 我哋就將個 superconductor 擺喺 liquid nitrogen 入邊啦，跟住再擺喺磁石上面，跟住佢就會浮起。我認為呢個好特別咧，我亦都會翻香港咧。請問老師可唔可以教我哋玩下？佢嗰度有好多種唔同嘅實驗，都係非常有趣嘅，所以我哋個個都玩得好開心。即係暫時啦4日啦，其實呢個 tour 我覺得係好值得嚟嘅。我覺得知識上面咧係有相當嘅提高嘅。所以后来他们回去测试的时候，他可能是大小和功能kayaking。我哋今日咧就嚟到新加坡嘅立法中學啦，就同佢呢度嘅中學生去做交流嘅。咁我哋咧就各自預備咗大家自己做嘅科學嘅 project 啦，去等陣 present。而家我嘅同學咧就喺度咧佈置緊自己個 board 啦。呢一個交流，佢哋新加坡學生咧都有中一嘅同學參加啦，所以咧我都想睇下佢哋嘅發明品，同埋佢哋學校點樣去促進學生喺科學方面嘅發展。Education Bureau and Hong Kong Science. A wave education program. Moreover, we have increased the in the beach. We find that our wave is not too high. In the conversation. This is the end of our questions after the presentation. With the possibility of using the cell voltage plant to define generate electricity.
astronomy. Today we're going to present our detective stickers are already used. And this is a method of brewing Hong Kong style green teas. It's costly. It's crazy. Putting into oxygen has a similar effect. Also waste as fertilizer and shells. Because This is the end of our sharing. Medium. The conductivity of as in the race can determine who wins and loses. 以後你聽到呢把聲嘅就知道。We test the absorption. Time you will cut half. Yeah. 咁我哋喺間中學嗰度其實係見到佢哋嘅有好多嘅 laboratories， 咁我哋覺得呢個即係又玩得，咁啊同時咧亦都係可以學到嘢，一個非常之難得嘅經驗嚟。最大得着就係我覺得即係第一可以識到新朋友啦，第二可以見識到咧新加坡呢個地方例如大學啊、中學佢哋嘅設施啦、嘅制度啦等等呢啲，咁其實我覺得係一個好好嘅機會咧，俾同學仔去打開眼界嘅。其實呢一個 trip 都令到自己學多咗好多嘢啦，但係今次係比較會睇到佢哋即係科學發展嗰面，但係你都會見到唔同國家有自己獨特去演繹佢嘅方式嘅一個文化啦，同埋今次都其實會見到新加坡嘅一啲文化同埋香港嘅文化嘅分別咯。小朋友咧，佢哋雖然可能我哋香港都有好多嘅科學嘅展覽啊，同埋我哋科學館都好齊備，但係去睇下人哋嘅重點啊，亦都係一個好好嘅學習機會，而且係好多唔同學校嘅同學咧可以咧一齊交流。咁我自己咧都會可以同其他老師傾偈啦，亦都可以認識下人哋咧點樣去學科學啦，同埋點樣諗嘢咧，都係好好嘅機會俾自己。好玩，好好玩，非常好玩，超級非常好玩。